我哋今日去澳門食葡撻，會介紹3間葡撻，聽講都好出名嘅。其中一間呢就比較多人排隊，咁就係大三巴嗰邊。另外2間就係氹仔。第一間就係新好利咖啡餅店麵食，咁佢係出名食燕窩撻。我哋就買咗一個燕窩撻啦，另一個就係原味嘅葡撻。葡撻我就覺得係普普通通酥皮葡撻咁，蛋漿個味咧唔會話好甜嘅，正常都冇乜特別。咁就係咯，你望到個樣都好普通。咁佢嗰個邊唔係話好酥皮，我覺得。跟住就係都叫做期待已久嘅燕窩撻。當我拎咗上手嘅時候，已經係覺得有啲油。然後咬完一啖，可能我真係對佢有啲期望。佢本身又凍咗啦，跟住咬一啖嘅時候呢，就已經覺得好大陣油味，已經唔係好想再食落去噶啦。咁佢真係好淡啲味。咁燕窩就純粹係表面上講微微嗰啲咯。可能佢熱食會好食嘅，但係呢一刻我唔係好推介。好啦，跟住第二間呢，我哋就去咗食曼撻咖喱亞嘅。佢個樣呢都係正常葡撻樣啦，但係呢，佢居然食落係有驚喜，因為呢，佢食落係有一種好淡嘅肉桂味嘅。咁本身我都幾中意食肉桂味啦。咁買嘅時候呢，個 staff 都再有講可以自己喺旁邊滲啲肉桂糖啦，或者砂糖。但我哋就想試個原味啦。咁其實都我覺得已經夠甜嘅，都唔需要話再特別滲。但係如果你係馬藝人，亦都好中意肉桂味嘅話咧，都可以試下滲上去咯。但係我哋最尾就咁原味拍咗一個。第三間啦，就喺大三巴嗰邊，咁就係叫波爾圖葡撻。咁佢都係3間之中入邊啦，最多人排隊。我哋都等咗大約10分鐘左右先買到嘅。咁本身咧就話有一個係傳統風味嘅葡撻，但係就話啲人覺得太甜啦，咁所以呢間鋪就已經冇再出呢個啦。咁我哋就淨係買咗係用蛋黃做嘅蛋黃蛋做嘅撻。咁佢個名係叫黃金比例原味蛋撻，亦都係話招牌嘅。另外我哋就都再買咗一個係士多啤梨啦，同埋一個係抹茶嘅。咁先食佢個原味啦，咁佢都鬆化嘅，真係一咬都有個皮散開晒，咁係脆嘅。蛋漿我就覺得都正常，但係佢冇乜甜味，呢個位我麻麻地，即係因為你都會 expect 佢可能有啲甜味啦，咁但係佢就真係完全都冇。至於個士多啤梨味，佢嘅分別其實就只係上面有啲果醬，同埋多咗4粒士多啤梨乾，同原味嗰個我覺得分別不大，所以可以唔需要買。同埋佢係比原味貴啲嘅。跟住就係綠茶味啦，咁佢都濃烈嘅綠茶味，但就對我嚟講都真係冇乜特別咯，純粹係你會食到成口都係粉啦，好濃嘅綠茶味，然後就完咗啦。三隻味之中，我冇話覺得佢哋好難食或者好好食，但係如果你話排10分鐘嘅接受程度可以，但係再排耐啲嘅話，呢一間都唔係我好中意嘅心水咯。咁聽我講完，都應該知道我最中意食邊間啦，就係第二間啦。因為第二間我覺得係真係有驚喜嘅，佢有肉桂味，同埋佢性價比都高。如果大家之後仲想睇我哋嘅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拜拜。